呢一兩年咧，因為我做咗另一樣嘢喎，我有另一個興趣， 我係中意睇八字嘅。我學咗睇八字之後咧，我就好似突然間一秒可以 get 到啊！我明白點解佢會有呢個狀態，有呢個煩惱。而家我再去做圍爐咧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另一個李君娜咁樣咯。你變咗係睇八字？我唔係睇八字，即係純粹我能夠理解佢嘅諗法啦，能夠喺佢嘅角度度講，然之後講到啲可能幫到佢嘅説話。可唔可以問問你點樣喺個學八字或者八字呢個知識裏邊咧，去幫得到人咧？因為其實八字係咩嚟嘅咧？八字咧其實係一個人嘅諗嘢嘅方式嚟嘅，即係睇到佢嘅性格係點。明白。因為佢嘅性格就決定佢嘅行為，佢行為就決定佢嘅命運。啱，我同意啊，係啊。所以有一種人咧，譬如我係好極端嘅，我好自愛嘅，所以我會唔明白嗰種點解要為仔死為仔亡啲女究竟發生咗咩事。咁我睇到八字嘅時候我就明啦，當佢係一嚿金嚟嘅，全部俾火燒住嘅，即係佢狀態就係咁辛苦啊，每日都係懷疑自己，覺得自己唔夠好。明白。咁我就會理解，原來因為咁樣，咁所以你嘅問題唔係出咗條仔對你有幾水，係你唔夠錫你自己啊！蝦頭城情人副城4台巨星2025心靈自肥喜劇 FLDPK 肥男的拼勁，多謝支持，反應熱烈，現家開預28號晚上8點最後一場，絕不再加。地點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大劇院，票價798、598，即日於 Pop Ticket 公開發售。不怕少油少鹽，但可否給我一點甜？睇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。